乜水啊？媽，我係阿女啊。咦，我個電話有你個名噶噃。係啊，我改咗電話號碼，唔記得話俾你聽添。咁揾我咩事啊？冇啊，我個朋友話想做盤生意，但係我又爭緊1萬蚊，嗰盤生意有得做㗎。如果我成功咗之後，我俾8000蚊你做家用啦。阿媽呢排好多人俾人呃喎。係啊，我喺電視都見到。不如我哋個約定下暗號。如果我同你借錢，又要愛你嘅個人資料，我講唔出個暗號，你就 cut 佢線啦。可以啊。咁食粥定食飯？食霸王餐。一於咁話。答我食粥定食飯？你個頭。答我啊，食粥定食飯啊？飯啦，快啲轉數俾我啦，我趕住啊。煮你個頭！食飯咁清淡，梗係食霸王餐啦！想呃我，好難啦！阿女啊，喺度。好彩屋企有放防騙提示卡咋，我先諗起同你有個暗號可以對，先至冇俾佢呃咋。切，仲想呃我，冇咁易。哈哈哈！你好叻女喎，咁都記得。記得防騙三寶：收線、核實、求助，仲有記得香港防騙熱線182222。